Hello，我係占星師 Annie，咁嚟到水瓶座嘅朋友啦。咁2026年你哋會點呢？係啦，上升水瓶座或者係太陽水瓶座都可以參考嘅。好啦，咁你嘅大時代咧就終於降臨啦。咁因為咧你而家咧可能先至發現到底乜嘢係冇重視過自己。係啦，其實咧你上年即係冥王星已經入咗即係正式入咗水瓶座啦。咁24、25年咧都會係一個交接嘅時期嚟嘅。咁然後今年咧就加埋木星係將會進入你嘅伴侶宮，即係第7宮。咁然後咧呢一樣嘢就係即係同你之間咧係可能有啲拉鋸嘅。咁係關於咧你到底喺你嘅位置係體驗到啲乜嘢，同埋有啲乜嘢係真係實在係代表緊你，而佢係需要被轉化同提升咧。咁呢一個咧都係你一個好重要嘅核心議題嚟嘅。點解話你冇重視過自己咧？其實可能你即係一路以嚟，即係對於自己好玩嘅嘢啊，或者係對於人際關係啊，其實都唔係真係咁即係好唔在乎啊。其實應該係話咧，唔會話好 firm，呢個就係我嘅身份。係因為呢一樣嘢咧，始終係你本質上咧真係唔係咁嘅。咁你本質上咧，亦都好容易就係冇所謂嗰種人嚟嘅。但係咧，而家咧就開始唔係冇所謂啦。咁而家咧就可能開始要發現咧，到底乜嘢係真係重視你嘅力量啦？甚至係代表你嘅嘢啦。係啊，你咩叫你嘅代表作啊？乜嘢係你代表嘅一啲能力啊？同埋有時真係關於關係呢一樣嘢，有邊啲人係真係同你唔夾啊？咁我就覺得咧，呢一樣嘢你就要好清晰地去即係叫做分開。咁然後分開再一齊，然後再整理一下，到底乜嘢係屬於自己嘅一啲動力咧？咁其實呢一個咧，就係而家係需要提升啦。係啦，咁所以咧。可能你對於一啲身邊嘅某啲人嘅不滿啊，又或者係對於有某一啲狀態，你覺得係唔適合啊，咁其實呢一個咧都可能係需要你真係好確認你自己到底點解真係需要即係分開啦，同埋真係需要去改變一啲嘢咧。咁呢一件事咧就係啦，留翻俾你2026年嘅任務啦。係咪好唔熟悉？即係呢一個咧都可以講緊係。水瓶座今年咧都好可能係面對一啲咧，即係叫做好唔熟悉嘅自己啊！即係咩叫唔熟悉咧？就係你一路以嚟都可能係咁，但係唔知點解你突然間覺得唔得嘅話，咁你咪覺得唔熟悉咯。但係通常咧都唔係因為你唔熟悉嘅，其實係你身邊啲人唔熟悉。咁點解你開始咧即係叫有返自己嘅態度嘅時候咧，咁其實就會引嚟一啲即係叫係咯矛盾啦，又或者係唔知點解咧，就係最終咧係你會發覺有一啲嘢咧唔可以再咁落去咧。咁呢一個咧又真係講緊就係嗰啲隱藏咗嘅嘢咯，就係一啲隱藏咗嘅嘢咧。如果而家真係衝咗出嚟，然後你終於知道咧點解要咁 firm 自己，同埋點解咧真係要喺生活上揾翻屬於自己嘅領域啦。咁而呢一樣嘢咧都真係講緊係需要嘅，係啦。咁所以咧喺呢一方面，到底乜嘢係自己啦？乜嘢係自信心啦？同埋乜嘢係因為有自己而有嘅一啲力量，同埋係因為咁樣咧而識到嘅人咧，都會好唔一樣嘅。如果有一啲嘢你一路以嚟即係都冇表達過，或者係一路都隱藏咗嘅話咧，咁其實就係變成咧，好似大家都以為係得嘅。咁但係如果你真係開始知道原來咁樣係唔得嘅話，或者咁樣係真係叫委屈咗自己咧，其實你就係需要去表達咯。同埋需要用一啲方法咧，去即係叫捍衞自己嘅界線。咁呢一樣嘢咧，就係應該同伴侶關係係最核心嘅。咁當然啦，因為而家有一啲嘢咧，你係真係開始知道原來點解即係大家嗰個位置係叫做咁唔平衡。因為你嘅角度睇同佢嘅角度睇會唔一樣嘅時候咧，咁其實就係會變成係好似即係最終到底會變成點咧？咁會唔會咧？即係最終係會因為咁樣而開始發覺係大家係兩個世界嘅人咧？嗱，其實呢一樣嘢咧都可以講緊係兩個世界嘅人，不嬲都係嘅。咁但係會唔會真係接受到呢一個新世界嘅人咧？咁同埋會唔會真係因為你自己真係知道嗰個真相，而跟住係可以即係接受一啲叫做同你唔同 channel 嘅嘢咧？嗱，咁其實呢一個就 depends on 你啦，即係呢個真係視乎你到底自己點睇啦。咁因為咧要揾真相呢一樣嘢咧，始終係你嘅一個核心嚟嘅。咁而真相到底係啲乜嘢咧？就係要你體驗過一啲關於自己內心世界嘅嘢。咁而呢一樣嘢咧，又係咪真係個個都知咧？咁啊當然唔係啦。咁所以咧喺呢一個層面咧，就不妨真係叫
可能要轉化一啲即係叫內在隱藏嘅情緒啦。咁亦都需要咧，即係更加享受你自己覺得值得嘅活動啦。即係例如你中意係啦做運動嘅，或者你真係中意有自己嘅興趣，有自己嘅style 嘅。咁呢一個咧，你真係要將佢再放大啲。咁然後再放大啲嘅時候咧，其實你真係會知道原來呢一種先至係你嘅動力，你嘅領導力。然後就會令到咧身邊有好多嘢咧，反而係因為咁樣咧而轉化。係嘅，關於你嘅人際關係同埋愛情咧，今年咧都應該係會有一啲幾核心嘅變化嘅。咁但係當然啦，有可能係只係內心世界嘅變化啦。咁但係咧，亦都係你開始知道原來唔係假設咗佢係咁就係咁咯。咁然後到底你個頭腦係俾咗幾多框架你，同埋俾咗幾多一啲咧係你本身可能都唔認知嘅嘢俾你，但係咧你又真係好似保留嗰個空間去探索，即係諗得太多啦。簡單啲講就係啦。咁然後如果諗得太多，然後跟住令到你開始發覺咧，其實真係冇乜必要。咁不如咧，即係叫即興啲，咁啊行動力多啲，然後跟住更加享受自己嘅一啲係啦，即係更加享受自己嘅私人時間。咁其實咧，會唔會真係成件事都會唔同晒咧？咁呢一個咧係絕對有咁嘅可能嘅。係啦，咁其實成個星象咧都係會比較利你嘅，即係總之因為天王星都係入風象星座雙子座，咁而呢一樣嘢咧，亦都好似係打開咗你一個新嘅格局同埋新嘅視野嘅，咁所以而家咧就係不妨即係叫真係打開多啲關於人生嘅可能性，咁而且咧即係呢一樣嘢係從自身嘅力量去出發咧，咁佢就唔會係假噶啦。咁如果真係有一啲嘢係因為唔接受而去追尋一啲即係叫幻象嘅話咧，咁其實就有可能咧會令到你覺得係再失望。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水瓶座今年咧，跟住叫做喺工作同埋愛情上，我覺得個愛情即係關係會比較明顯嘅，因為咧所有嘢都係因為關係而衍生出嚟嘅。其實工作咧都可以係因為關係而嚟嘅。咁所以咧，即係到底你有幾信任自己，有幾信任同對方係相同嘅頻率，同埋到底乜嘢係即係叫做大家係同一個 network 嘅人就會相遇。咁而呢一樣嘢咧喺你身上咧係一定會即係叫感受甚深。所以咧，不妨咧即係喺呢一方面咧，即係要多啲滋養自己啦，而且咧係滋養自己嘅興趣啦。咁嗰啲即係叫你覺得好玩嘅嘢，你就要玩多啲啦。咁而到底點解即係叫呢一樣嘢係可以有能量去同身邊嘅人有連結，而且係好神奇嘅連結咧？咁呢一樣嘢咧都可以講緊係一個好係啊，即係你就係要享受呢個咁神奇嘅關係，就係咁啦。好，咁水瓶座嘅朋友，今年咧就係好好地做你嘅外星人啦。咁然後亦都好享受，即係叫喺地球嘅生活。咁有一啲人咧，即係的而且確唔係好似你咁諗嘅。咁而且咧有一啲叫做實際嘅嘢咧，咁其實喺你身上咧都需要去處理嘅。咁而你到底可以用啲咩新嘅方法去處理咧？咁其實咧就係你係絕對冇問題嘅。好，咁係啦，就係咁啦。